教育局首席助理秘书长，课程支援谢远征女士。香港大学李嘉诚医学院病理学系黄俊敏教授。各位来宾、各位老师、各位同学，午安。我是教育局数学教育组孙少荣，欢迎各位莅临数学在 STEAM 世界中的应用杰出学人讲座系列第五讲。今日我们很荣幸能够邀请到黄俊敏教授为我们主讲，主题是浅谈数学在生物医学中的应用。首先恭请谢远征女士致开幕词，有请谢女士。黄教授、各位嘉宾、各位校长、各位老师、各位同学午安。好欢迎大家今日出席由教育局举办的数学在 STEAM 世界中的应用杰出学人讲座系列的第五讲。我们今天很高兴邀请到港大医学院病理学系黄俊敏教授和大家就浅谈数学在生物医学中的应用这个课题作演讲的。我在这里代表教育局向黄教授致衷心的谢意。教育局举办这个讲座系列主要是让师生深入了解数学在相关的专业和各个范畴中重要的角色。我们很强调是发展学生数学应用能力的重要性。行政长官在去年的施政报告当中，在 STEAM 教育的举措中是特别提到我们会开展配合数学课程的学与教支援项目，提升学生的数学应用能力。数学应用是解决现实情景难题的基础，加强学生的数学应用能力也是配合我们国家科教兴国、人才强国的战略，好好地提升学生应对未来挑战的重要一环。今天的讲座，黄俊敏教授是香港大学成立的肝病研究国家重点实验室的重要研究员之一。黄教授在今天的讲座中，他会和大家简介数学和统计的工具在生物医学研究中的重要性，以及这些工具在我们研究癌症等复杂疾病方面所扮演的角色。今次演讲，黄教授会让我们更了解到现代科学研究跨学科的性质，同埋認識到數學在推進人類健康和疾病認識方面所發揮重要的作用。統計學是屬於中學數學範疇裏面數學處理的範疇，而病理專家是運用數學建模來分析疾病的數據，同埋有機會揭示到疾病的隱藏的關聯和趨勢。我相信大家今天透过黄教授这个和大家介绍的讲座，大家会明白到学生是需要具备跨领域的知识和技能。所以我们一直都很鼓励同学在高中的阶段是修读数学延伸的部分，学好数学，建立稳固的数理基础，迎接未来的挑战。最后我是再次感谢黄教授，希望大家今天能够在今天的讲座中，能够同学和老师能够将数学和将 STEAM 联系到现实的世界，发挥创意潜能，尤其是同学日可以运用你们的数理科学的知识去好好造福社会和贡献国家。在这里我又跟大家买一个广告了。今天这个讲座就是第五讲，是这个数学学人系列的讲座。我们接下来在五月中，应该5月16号我们会有另一个的讲座的。那个应该是第六讲的了。我们到时就会再有另一位的嘉宾和大家和师生一起去分享有关数学的应用的。希望大家会留意我们的培训行事历。我希望大家今天在今天的讲座当中是有丰盛的收获。多谢大家。多谢谢女士。
请谢女士留步，并致送纪念品与王教授。恭请王教授到台上接受纪念品。请两位留步一同合照。多谢谢女士和王教授。现在讲座环节正式开始，请大家用热烈的掌声欢迎王教授。有请王教授。各位来宾、各位教育局的同事、各位校长、各位老师、各位同学，大家好。我是来自香港大学李嘉诚医学院的王俊明。咁今日好榮幸可以應邀喺呢度同大家分享一下我對生物醫學數學喺生物醫學上應用嘅一啲心得或者係一啲理解。咁首先我要先多謝趙中借出呢個校園俾我哋，咁就可以加上啲講座啦。亦都好多謝教育局邀請我嚟分享呢個講座。呢一張咧就係、是。聽到嗎？ OK， 這一張是我叫數學地圖，裡面包含了數學很多不同的範疇，由最基礎的一些計算，一些基礎計算，一些應用的數學，例如統計學，例如電腦科學啦，一啲機械學習啦，到一啲純數學嘅理論，例如我哋講緊嘅一啲可能大家都聽過，但係又唔係好熟悉嘅蝴蝶效應啊、混沌理論啊，呢啲都係數學嘅範疇嚟嘅。咁可以話俾大家聽咧，數學其實包羅萬有，亦都係一個好重要、好重要嘅科學嚟嘅。咁希望今日咧，我可以帶出一個信息嘅就係咧，數學其實喺唔同嘅科目入邊咧，都扮演緊一個最重要嘅角色。包括在醫學方面。那我們大家講數學究竟有什麼好處呢？數學原來是一種科學界的共同語言，無論你做科學、做物理、做生物、做化學、做機械工程，大家都用同一種數學的語言來溝通的。數學是一個很重要的基礎，還有當我們學習數學的時候，我們其實是學習一些思維的能力，我們邏輯的推理能力，一些解決問題的能力，還有對一些事物的理解能力。數學的訓練其實是非常重要的，對一個科學家來說。還有呢，數學在不同的科學方面都發揮著一些很重要的角色的。因為我隨便舉幾個例子，例如物理學。物理學大家都知道，數學基本上就是物理學的語言，物理學講所公式全部都離不開數學，咁呢個唔使大家多講啦。工程學，例如土木工程我係起屋，電子工程我係計算一啲電阻，呢啲全部都係離唔開數學嘅。咁計算機科學更加唔使講啦，而家我哋講緊一啲人工智能，佢最基礎嘅嘢係乜嘢？數學，所以呢啲全部都係數學最緊要嘅一樣嘢。咁除咗理工科之外，文科、商科關唔關事咧？關事嘅喎，原來。在經濟學上面，數學都扮演著很重要的角色，尤其很多時候現在投資公司的風險管理，他們對市場的預測全部都基於數學模型的。那社會科學怎樣？但以前我們很多時候選舉的時候經常聽到票站調查，商科的時候會講一些市場調查，這些全部都是一個數學的一個統計學模型來的。那今天呢，我就想跟大家說數學在醫學或生物醫學上面所扮演的角色。咁數學其實可以幫人做啲乜嘢咧？喺生物醫學上面咧，我哋覺得數學係可以做到啲幾件唔同嘅事嘅。首先，數學可以幫我哋描述一件事，例如一個人嘅身高體重，咁呢個係一個數字嘅描述嚟嘅。我哋可以總結一個群體，
例如我們在座這麼多同學之間，我們的平均年齡是多少，這個是一個總結。然後我們可以比較，我們可以比較健康的人和病人某些數據之間的差異，然後突出我們這個差異是否足以令到我們去帶出新的想法，或者是可以作為一個斷症的指標。好了，那我如果知道了某些事件或者某些數據跟疾病有關聯，我們是否可以利用這些數據進行預測，我們可以知道這個病人有沒有機會醫得好、惡化，或者是有其他東西呢？然後如果我可以預測到的話，他可不可以指導我們怎樣去醫治這個病人，怎樣去做得更好，去延長這個病人的生命呢？所以數學其實在這裡呢，這幾件事呢都發揮著很重要的功能，我慢慢會再講多一點點的。這件事當然你個複雜性隨著由描述去到指導，當然是越來越複雜啦。數學的參與程度呢也都是越來越高的。我們希望在今天呢，我們可以介紹一下現在的數學在醫學上的應用，以及展望將來數學究竟怎樣可以幫我們更上一層樓，做得更加好。總結四點，在數學醫學上面呢，最主要希望是可以幫我們做四件事。第一，了解一個疾病的發生形成過程，知道它中間病變過程，然後我們可以作出診斷，去判斷這個是一個什麼病，是一個什麼期數的病，例如癌症早期、後期，我們怎樣去治療它，因應不同的情景、不同的斷症。然後當我們可以治療的時候，我們有沒有辦法去預防它呢？預防永遠勝於治療的。很多時候數學模型可以幫助預防到一些東西，我們提早知道原來某個疾病和某件事是有相關的，例如吸煙和肺癌，我們知道了這個關係，我們才有機會去預防。我們大家提倡不要吸煙，這個都是一個公共衛生上面一個很重要的領域來的。 OK， 好了，我們在講具體數學內容之前呢，講一點歷史先好嗎？有沒有人知道這個是什麼字啊？很熟口面，但是又好像不是啊。這個呢其實是醫字來的，真的是醫字來的。但是這個字呢不是現在的寫法，這個是一個古的寫法。原來呢我們的先民呢在春秋戰國以前呢，對疾病的了解呢是很缺乏的。當他們碰到疾病的時候，他第一件事做的呢不是去做研究，而是拜神。所以在那個年代呢，巫和醫呢是相通的，所以巫醫巫醫。到現在都可能在一些比較相對落後地區還有這些巫醫的存在。在這個時候呢，大家對科學對疾病的了解是絕對不足夠的。但是我慢慢告訴你，這個醫學又在進步，而數學在裡面扮演了很重要的角色。好，那我說這個古代的醫學啦。好啦，咁再過多一段時間，去到戰國初期啦，咁或者漢朝咁樣啦，咁中醫嘅發展開始比較系統化啦。我哋有望聞問切，望即係睇住個病人啦，觀察啦；問係一個同病人嘅溝通啦；聞係聽病人嘅講法啦；切係把脈啦。我哋已經好有系統去做一段症，而去到明朝，甚至乎有本《本草綱目》，我哋很詳細地記載了很多草藥、很多抗物質的一些療效用法。但這些都是一個比較一個記載性的一些理論。甚至乎在中醫，在早期不知中醫的西醫都是的，在早期也都有很多形而上學的一些概念在裡面的。例如中醫會講陰陽五行，西醫都會講一些四氣啊，啲火水空氣咁樣，咁呢啲全部都係一啲早期嘅。咁但係慢慢咧，我哋對科學咧瞭解越嚟越多，我哋會修正呢一啲講法，然後會達到更加好嘅一個科學效果。咁去到18、19世紀咧，近代科學咧開始成型啦。咁咧喺呢個時候咧，好多喺外國邊咧，好多人咧就開始研究具體咁研究解剖學。他們具體到研究每一條肌肉、每一塊骨頭、
每一個內臟佢哋嘅形狀、功能，慢慢我哋對人嘅身體結構有更加多了解，我哋知道更加多唔同嘅嘢，例如心臟負責做啲血液循環，血管帶住我哋血嘅周圍走，咁呢啲全部喺解剖學到咧學到嘅。咁除咗對人身體嘅了解之外咧，我哋原來喺呢個世界咧，唔只有人睇到嘅嘢有好多，睇唔到嘅嘢仲多。有咩啊？微生物。咁開始咧，發現咗顯微鏡，我哋開始知道原來呢個世界有微生物嘅存在，而好多疾病同微生物係分唔開。原來微生物係早期好多傳染病嘅一個來源嚟嘅。咁開始我哋知道微生物之後咧，我哋開始對疾病嘅瞭解多咗啦。咁所以有啲疾病唔係因為有邪靈引起，而係因為微生物傳染啫。咁然後咧，西方開始就發現咗一啲免疫學啦，例如可以用牛痘嘅疫苗去醫治天花啦。咁呢個對公共衞生嘅領域嚟講咧，係一個好重要的發現嚟嘅。今時今日我哋疫苗對大家健康咧，都係起咗一個好重要的保護作用嚟。咁好啦，去到近代啦，近代嚟講咧，好多好重要嘅醫學發展咧，都離唔開數學嘅。嗱，我呢度隨便舉幾個例子啫。喺外科方面，我哋有微創科學，有微創手術，有手術機械人，呢啲全部都係一啲機械，都係啲儀器。呢啲需要咩咧？需要機械工程，需要數學嘅根底喺入邊。我哋有好多新藥物，我哋會用好多新嘅方法去開發新藥物，其中亦都包括一啲數學嘅應用。呢啲新藥物去幫助我哋更加好去醫治一啲疾病，減少副作用。亦都可以令到成本更加低，更加多人受惠。影像學咁亦都係離唔開好多重要機器啦，包括 X 光啦，包括磁力共振啦，呢啲影像都係需要一啲機器去做嘅。而家我哋好多時睇呢啲影像係靠醫生去判斷，而將來陣間可以再講多少少，可能係會靠電腦、靠一啲數學模型去幫我哋。去輔助醫生去做呢啲診斷，咁基因組合亦都係一個好新嘅醫學概念嘅。咁我哋人入邊有好多基因啦，有好多 DNA 啦，其中有陣時候有啲病變同呢個基因係有關係嘅。咁而家我哋係可以徹底去了解我哋基因係講係點樣一件事，而從入邊揾到一啲疾病嘅原理，亦都揾到辦法去診斷同埋醫療。咁呢啲全部都係建基於蓬勃發展緊嘅數學模型，呢個係而家。咁將來會點咧？唔使好遠啫 ，next step 可能喺嚟緊十年、二十年之間會發生嘅事。醫學將會數據化，我哋會接觸到好大量、好大量嘅數據。而啲數據咧需要好多數學模型或者電腦嘅方程式去處理，而將呢啲數據模型咧變成有用嘅醫學行為。咁所以大家可以想象，當你哋到大學畢業，可能做醫生、做科學家，呢個時候數學個用處比而家更大，咁所以一定要好好地學好數學啦。好啦，咁我哋講完歷史之後咧，講下少少基礎嘢啦。咁數學有啲咩工具咧？嗱，我呢度講工具咧，大部分都係喺生物醫學上會應用到嘅。咁咧有幾個簡單嘅工具需要講一講嘅。第一個係數學模型。咁簡單啲嚟講咧，就其實係透過一個數學方程式去描述或者係去預測某一啲生物事件嘅反應或者醫療事件反應。另外統計學，統計學咧大家都可能都學到嘅，其實最主要有兩件事要做。第一就係用一個好細嘅樣本量去投射喺一個大嘅我叫 population， 即係一個群體上面。等到我哋可以對一個疾病用更少嘅 effort 去了解佢。第二件事咧就係判斷究竟兩個數字之間嘅關係，佢哋究竟係咪有實際關係，係咪有唔同咧？咁呢全部係靠一個統計學模型去做。咁呢個咧對一啲臨床研究咧非常之重要嘅。你點證實一隻藥係有用同冇用咧？喺呢個時候統計學模型咧就扮演一個好重要嘅角色啦。咁第三個咧就係計算機模型啦。咁計算機模型咧，其實都係依據一啲數學模型或統計學模型去繼續
做下去嘅啫。咁但係咧，佢可以幫我處理得更加複雜嘅數據，可以做得更加多嘅嘢。咁呢三個模型，呢三個工具咧，其實佢哋係環環相扣嘅，即係佢哋唔係一個分開獨立嘅一件事嚟嘅。我喺中間，你中有我，我中有你。咁我哋跟住落去咧，就會再講多少少呢啲工具係點樣應用喺醫學生活醫學上面啦。咁啊，講少少嘢先嗱。咁咧喺醫學教科書課本入邊咧，你隨便都揾到好多公式噶啦。呢啲公式咧，係用嚟描述或者預測一啲情況嘅。啊，例如呢、這個麥克列斯門騰公式啦，咁就係我嚟讀一個催化化學嘅一個動力學嘅。咁我嚟預測或者計算一個藥物嘅代謝啦、濃度同埋佢哋反應之間嘅啲關係嘅。咁另外呢個邏輯增長方程式啦 ，logistic growth regression model 啦，咁啊就愛嚟形容一啲癌細胞嘅生長啦，或者係一啲疾病嘅傳播啦，咁就用呢啲公式去講嘅。咁呢啲公式其實有好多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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嘅。咁我喺度未必會需要解釋一次。咁但係咧，啲公式咧全部都係用一個數學嘅模型去建立出嚟嘅。咁點樣建立呢啲數學模型呢？其實有幾個唔同嘅步驟嘅，從概念開始。首先，我哋要先問清楚自己到底想問一個乜嘢問題，搞清楚自己的概念先。我想問一個乜嘢問題，然後咧，我哋開始做一啲 assumption， 然後揾到入邊有啲乜嘢變數係參與其中嘅，例如時間，例如一個速率。我將呢個變數擺入一個公式入邊，然後我哋開始用一啲數學嘅方程式去模擬呢件事情嘅發生。咁我哋會嘗試計算出嚟啦，我哋會比對呢個計算同現實中個效果係點樣啦。有陣時我哋會用到一啲電腦模型做一啲模擬嘅數據去檢測呢一個預測究竟係咪準確，係咪可靠嘅啦。然後我哋會如果係可靠嘅話，我哋會嘗試應用呢個模型喺更加廣泛嘅情景入邊啦。如果唔係嘅有偏差喎，我哋會重新修正我哋公式。可能加入更加多嘅參數，改一啲常數或者變數喺入邊，咁你會令到呢個公式更加有效嘅。咁呢個係一個數學建模嘅一個概念嚟嘅。OK， 好啦，咁統計學咧係另一個重要工具啦。統計學頭先我講嘅有兩個最主要的功能，就係描述性統計，我嚟總結描述一啲特徵，例如人嘅平均高度。例如身高體重 ，OK， 另外一個重要功能咧就係檢定測假設檢定。咁我哋喺做數學統計嘅時候咧，好多時候我哋會有啲假設嘅，而我哋要去檢測呢個假設究竟係咪成立，究竟我兩個唔同嘅組群、兩個唔同嘅數字係咪之間有顯著嘅關聯性或者顯著嘅唔同。咁我哋會用一啲數學嘅方式，例如 t-test 啦。卡科檢測即係 chi-square test 啦，或者係方差分析 ANOVA 呢啲方法咧去計算嘅。咁講我抽樣先啦，但係做統計一定要講抽樣嘅。咁我抽樣嘅目的咧，就係話，如果我哋一個好大群體，我哋香港800万人，我唔使每一個人都做一次測驗，我淨係攞其中一部分人嚟，我就可以得到。從呢部分嘅樣本入面咧，就推算到一個大群體嘅狀態係點樣。咁喺抽樣嘅時候咧，其實係有好多講究嘅。首先，我哋必須要希望呢個抽樣係準確嘅，佢係呢班人係可以代表整個大群體嘅。然後我哋需要做好多唔同嘅方法去形容去 describe 呢個群體是怎樣的，然後我們才可以比較在不同的樣本之間有什麼不同。在講樣本的時候，我們講一點比較悶一點的一些基本東西，就是講一個常態分布。很多時候我們當一個樣本例如身高體重的時候，當它畫成一個圖表的時候，我們發覺它的形狀就會是一個中型的，而有兩邊對稱。咁呢啲係一個好典型嘅一個分布圖嚟嘅。咁例如呢個咧，可能係呢個會係一個身高體重都可以嘅。咁啲而 Y 軸咧就係一個數量咁樣。咁你見到咧，
它一般是正态分布咧，两边对称，喺中间咧就是最多人有一个数字嚟嘅，而两边慢慢咧一啲极端嘅数字就比较少啲嘅。咁咧，我哋有时比较咧，比较两组数字咧，例如比较紧绿组同红组咧，我哋会比较佢之间嘅平均值。平均值大家好容易理解啦，就是将咁多个人除翻。加埋曬，然後除翻佢 number of samples 啦，咁佢有一個平均值。咁你見到啊，呢兩組平均值係有唔一樣嘅喎、哦、，OK？ 咁可能佢哋會有明顯嘅唔同啦，兩組。咁但係有啲時候咧，佢兩個平均值係一樣嘅，例如藍組、紅組同黃組，佢呢三組樣本佢平均值係完全一樣嘅。咁但係咧，你見到有啲肥啲嘅喎，有啲係高啲、高身啲嘅喎，呢個形狀。咁呢個咧係。有另一個重要的指標咧，就係、是、個平就係、是、標準差 standard deviation。咁呢個標準差簡單啲嚟講咧，就係喺呢個樣呢組樣本入邊，佢同每一個個體同呢個平均值之間嘅差異有幾大。咁、那個呢、這個山仔越尖，即係話咧每個樣本之間嘅差異咧就越細，而呢個山仔越平咧，即係話咧樣本同樣本之間咧個差異可以比較大啲。咁呢兩個數值咧，對於嚟緊一啲分析咧，係非常之重要嘅。OK， 咁我哋陣間會再講呢個 t-test 嘅。OK， 咁喺呢度咧，我哋講就係呢個 t-test 同埋呢個描述性嘅統計學同埋一啲咁嘅數字咧，其實係幫我哋做到好多好緊要嘅分析嘅醫學上。簡單啲嚟講，我哋可以用佢嚟描述一些病人的年齡、性別特徵、某個特定地區的病發率、有些某些指標的高低，例如血糖、血壓、治療前和治療後的分別，還有例如一些醫院可能會計到的住院日數、用藥的比例、或者是收費、各種各樣的數字都跟醫療相關的。那呢Beyond 就喺嗰、那個描述性嘅一個統計學之後咧，我哋講多少少就係一個假設檢定。咁咧，呢個係一個數學嘅方法，去檢定兩組數字或者一組數字喺佢哋觀察到嘅數字同埋預計嘅數字之間嘅差異。咁咧，我哋喺呢度咧，我要睇一個很重要的概念叫虛無假設。如果同學有讀過統計學的話，可能對這個概念不陌生了。如果未讀過的話，我稍微講一點，希望大家可以理解到一點先。虛無假設呢，它是一個統計學的概念來的。它假設兩件事是沒有關聯的，除非我可以證明，我可以推翻這個假設，我才可以證明到這件事是有關聯的。OK， 咁所以咧，我哋喺比較嘅時候咧，會提出一個虛無假設，冇關聯嘅。然後提出另外一個叫對立假設，即係話如果佢唔係冇關聯嘅話咧，咁即係佢有關啦。OK， 咁然後咧，我哋用一啲數式去計算，而檢定個 P 值。P 值咧，簡單啲嚟講咧，就係一個呢個差別之間有幾顯著。一般嚟講咧，我哋用 alpha 去代表，咁而我哋用0.05咧，就作為一個分水嶺。低於0.05咧，我哋就覺得呢個差別係顯著嘅。我哋會拒絕呢個虛無假設，即係話我哋唔相信佢係冇關係嘅。然後接受對立假設，我哋覺得佢有關係。OK， 咁啲方法咧就有好多種嘅，咁就會有啲 t-test 啦、卡方檢定啦，同埋方差分析咁啦。咁咧喺做統計時候咧，我哋會面到兩種唔同嘅誤差嘅。一種咧叫第一類誤差 Taiwan error。咁呢件事咧就係點咩叫 type one error 就係假陽性。假陽性嘅話意思就係話虛無假設係正確嘅，佢真係冇關係嘅。不過我哋錯誤咁推翻咗虛無假設，我哋誤以為有關係，實質上佢係冇。咁呢個係假陽性結果。簡單嚟講就係有幾準確。第二個誤差咧就係第二類誤差。咁咧？呢件事咧就係虛無假設係唔正確嘅，即係佢係有唔一樣嘅，但係我哋錯誤咁接受咗虛無假設，咁呢個咧就係叫假陰性。
即係佢明明係有唔一樣嘅，我哋發現唔到佢。呢、这個就係一個實驗嘅靈，一個檢測嘅靈敏度關係。OK， 咁呢兩個唔差咧，喺統計學上咧經常用到，而且係非常之重要。咁我講下用啲咩方法做啲統計學啦 ？T-test， 咁啊 T-test 咧就係一種比較兩組連續嘅數字。这個數字咧係所以數據嘅時候咧，我哋要分清楚每個數據咧有唔同嘅用法嘅。當 T-test 嘅時候，你好多時講緊數據係連續嘅。例如身高體重，我哋可以 1.2356 米，我哋可以去到少數啲好多個位，去好準確。佢哋呢個數字係連續嘅。咁我哋有兩組人之間咧，我哋去比較，用呢個公式去比較。咁比較啲乜嘢咧？第一，佢個平均值；第二，佢個標準差；同埋第三個樣本量。咁當然啦，你嘅差異越大，樣本量越大，而標準差越細，咁呢個分別咧就越顯著。咁我哋用呢個公式去計呢個 T 值出嚟嘅。而通過呢 T 值咧，我有個表可以計翻出嚟個 P 係幾多，我哋就知道呢兩組病人究竟係咪有唔一樣啦。咁如果我個數字唔係連續數字，咁點算啊？例如男同女。不會有 1.25 個男的嘛，係咪？一係就男，一係就女啦。或者係一啲意見 ，OK， 我哋係對呢個覺得係好重要、一般重要或者唔重要。咁亦都唔會有中間值嘅。咁我呢種我要分類數據。咁我用分類數據嘅時候咧，我哋一般咧就用卡方檢定 （chi-square test） 咧去做呢個分析。咁喺呢度咧，我哋會比較嘅係咩咧？比較嘅就係 expected count， 即係我哋預計嘅數字。同埋真實見到嘅數字之間嘅差異，咁喺呢度我做少例子啦，例如好似呢度咁樣嗱，喺我哋預計喺男性入邊覺得重要嘅應該有32個人嘅，根據呢個人口比例計出嚟啦。咁實質上咧得23個人覺得重要嘅啫喎，調翻轉我哋預計有27.5嘅人覺得佢係唔重要嘅，實質上有38個人喎，咁即係話。好似喺男仔入邊覺得唔覺得重要嘅人少啲，覺得唔重要比預想中又多啲喎。啊，女仔又調翻轉添。咁呢個數字究竟有冇係巧合啊？定還是係有意義嘅咧？我哋通過呢個 chi-square 公式去計出嚟。咁然後計出嚟咧，我哋會有一個 chi-square 呢個值啦，同埋跟住我哋可以對一個表就揾得翻個 p 值係幾多啦。咁我哋就發覺，咦，原來呢個差異係統計上學有意義嘅喎。好啦，咁除咗呢個之外咧，咁我哋喺統計學上咧，亦都經常用到一啲迴歸模型嘅。咁呢兩個咧就係兩個好典型嘅迴歸模型啦。一個就係線性迴歸，係一個直線關係嘅。咁我哋可以通過呢個模型去檢定兩個數字之間關係啦，亦都可以通過知道其中一個數字去推敲另外一個數字啦。咁另外呢條 S 曲線型咧，就係一個邏輯迴歸嘅模型嚟嘅。咁好多時係一個癌細胞嘅生長啊，或者一啲微生物嘅生長咧，都會用到呢個模型嘅。咁另外一個常用嘅統計學方法喺醫學上面咧，就係一個生存分析。咁呢個生存分析佢係點嚟嘅咧？啊，佢咧我哋有好多病人嘅，佢哋入醫院確診嘅時間咧都唔一樣，但係我哋將佢擺埋一齊做咗分析。咁於是乎咧，我哋當呢我有10個病人啦。我係將佢確診嘅日子當第零日，呢個時候係確診嘅。咁我哋喺確診嘅時候咧，十個病人都生存嘅喎。咁所以呢度係1.0嘅。好啦，過咗一個月之後，其中一個病人不幸過咗身啦。咁呢，我哋生存率咧由1.0咧變到0.9。再過多一個月，有第二個人過咗身，咁我哋又將個生存率由0.9變成0.8啦。好啦，第三、第四個月咧，有兩個病人，佢哋只不過係觀察咗三個月啫、四個月啫，佢哋未過身，但係都未知道佢會唔會之後過身嘅喎。咁我哋就會喺呢度打粒星俾佢，我哋繼續落去。然後咧喺第五個月有一個病人過身啦，而家剩翻6個病人嘅啫喺呢度。咁之後咧，我哋就跌1/6，16% 到啦。咁預示者滑落去，咁我哋就可以用呢個方法去比較到兩組人。他們的生存率，例如可能第一組是一些低風險的群組，第二組是高風險群組，他們原來
佢哋嘅預後係唔一樣嘅喎。佢哋有啲低風險群組，佢哋生存率係高啲嘅喎，高風險群組生存率係低啲嘅喎。但通過呢啲數學嘅計算方法，我哋可以比較好多臨床上有意義嘅資料。咁所以呢度咧，我哋總結少少先。假設檢定喺醫學上可以有啲咩應用呢？可以比較治療嘅效果啦，可以唔同治療對唔同患者嘅效果啦，可以分析兩個數字或者兩個事件之間嘅關聯啦，或者係檢定佢哋之間係咪獨立發生嘅事件啦。我哋可以對一個診斷或者一個藥物嘅預後，即係之後嘅效果做一個預測啦，亦都可以通過某個方法去檢驗呢個檢測究竟係咪準確咯，係咪有統計學意義咯。好啦，咁跟住我再講少少係計算機模型喺呢個基礎工具啦。咁喺生物醫學上面咧，我哋接觸得到嘅數據咧係好多樣化嘅。咁由一個病歷開始啦，我哋會有一啲檢驗嘅結果啦，會有啲唔同嘅影像啦，會有你嘅基因數據啦，而家會有啲醫生問診嘅記錄啦，各種各樣唔同嘅資訊。咁呢啲資訊咧，其實好豐富嘅，我哋需要去處理啲資訊，然後先至可以達到我哋嘅目的。咁呢啲資訊咧，原來咧係有唔一樣嘅。有啲資訊咧，我哋係一個好整齊嘅，我叫 structural data， 一啲結構式資料。例如乜嘢咧？例如每個人填低佢嘅體重，咁每個人都一樣咁喺度填低佢嘅。咁我哋要比較佢嘅時候咧，就相對容易啦，因為有個現成嘅數據喺度。但係有啲數據咧，佢哋好複雜，本身數據就已經好複雜。例如一個影像、一篇文章，你要喺中間攞出你需要嘅資訊咧，你要動用好多好多嘅力量先做到。例如，可能你要在一篇文章找到一段說話，你可能要翻阅整篇文章然後才找到。在這個時候呢，電腦數學在這裡其實是可以幫我們做到一些更加簡化是處理一些非結構性的工具，在電腦計算機模型在數學上面呢，在這裡是特別重要的。那這些數據是做什麼呢？其實呢，我們有一個從數到知識這個講法的。在日常生活我們做各種不同研究，我們面對很大量的數據，啲數據本身存在嘅，但係當你可以匯集有效咁分析佢嘅時候咧，你會得出一啲你以前可能唔知道結論或者新知識，然後呢個新知識咧可以被應用，亦都可以再繼續發掘更加多落去。所以咧，數學喺呢兩個 step， 喺呢個數據嘅分析同埋處理一個結論咧，係非常之重要嘅。咁喺計算機科學，喺呢個數學模型入邊咧，其實係一個好緊要嘅事嚟嘅。首先就係計算機嘅模型嘅基礎咧，係建基於數學嘅理論同埋計算方法之上。我係利用計算機去做一啲數學嘅嘢啫。咁然後咧，我哋亦都會通過計算機咧去模擬一啲數據，然後去預測真實嘅事件。呢兩個係數學，係計算機模型。在數學喺醫學上嘅應用，咁喺呢個時候咧，我有幾個大嘅範疇會應用嘅。例如咧，我哋會用生物統計學啦，去判斷一個疾病嘅發生啦，分析一啲疾病嘅生存率啦。我哋會用啲電腦去研究基因組合啦，或者蛋白質結構嘅預測啦。咁亦都係可以我哋分析。同埋分割一啲影像啦，令到我哋可以更加好去做診斷啦。咁咧講到計算機模型，咁一定要講一講 AI 啦。AI 呢個字大家都聽過啦。咁其實呢件事咧係好廣泛咁講緊，係用一個電腦去幫我哋做一啲決定嘅。咁而喺 AI 入邊咧，近年有幾個好緊要嘅嘢，就係、是、第一個就機械學習。咁以前咧，我哋係要教個電腦你點樣去分析機械學習。佢做到嘅件事係乜嘢咧？佢哋係唔需要你嘅指導，佢哋喺一堆數字入邊揾到佢嘅我叫 pattern， 即係揾到佢嘅模式，然後幫你產生啲新嘅知識。咁尤其喺機械學習入邊咧，有另外一個叫深度學習，佢更加係利用一啲神經網絡一啲咁嘅概念咧，去模擬人腦思考嘅方法。
咁令到呢個計算更加有效率，可以處理得更加多、更加複雜嘅 data。OK， 咁呢啲係機械學習。咁機械學習喺人類醫學上面有啲人工智能喺人類醫學上面有啲咩應用前景咧？佢可以幫助醫生做出更加準確、更加快速嘅判斷，去斷症。佢可以根據病人一啲特徵，去預測呢個病人嘅發展趨勢同埋結果。佢可以根據一啲基因嘅資料或者一啲生活習慣，去設計出比較精準嘅醫學，去針對每個病人。佢可以用嚟加速新嘅一啲藥物嘅發現啦，亦都可以幫助病理學家或者病理學醫生去提高對影像分析嘅準確性。咁但係咧，呢啲暫時都未完全做得曬嘅，呢個只不過係一個大家嘅一個預計嚟嘅啫。咁未來趨勢咧，就係會利用人工智能去結合多元嘅一個數據，包括頭先我哋講嘅啲基因數據啦、影像醫學啦、你嘅生活習慣、你嘅病歷啦，咁去將佢結合嚟做一個更加複雜嘅分析。而跟住落去醫學咧，會係一個跨學科嘅一個團隊合作。我哋需要唔同嘅人去做呢件事。以前我哋睇病醫生嘅啫，或者有護士。而家我哋更加多依賴一啲科學家同埋一啲數據生物學家或者係啲數學家去建立啲數學模型，去幫佢分析啲數據。咁跟住落去咧就係人機合作。而家我哋好多，如果比較以前傳統醫生，可能我就聽筒咁，就可能甚至病歷都用手寫嘅。而家咧，我哋好多時咧就會更加，尤其一啲醫院咧就會開始用一啲電腦幫助我哋去做一啲分析，提高我哋嘅準確性。同埋咧，人工智能有另一個好重要嘅特點咧，就係佢會學習，通過我哋頭先講嗰個。唔同嘅 steps， 當佢有啲新嘅發現之後，佢繼續利用呢啲數據，繼續去學習，繼續修正自己，令到佢越嚟做得更加越好。咁呢個係人工智能嘅趨勢嚟。但係咧，亦都會面對一啲挑戰嘅。咁首先就係啲數據，有啲涉及病人私隱嘅數據，我哋未必攞到啦。一個好嘅人工智能模型，佢需要一啲好可靠嘅數據啦，喺啲地方未必係你隨便可以攞到啦，收集呢啲數據可能有困難啦。我哋需要一個好嘅一個模型去做呢個分析。咁好時咧就係、你個人工智能做得好與唔好，其實係分別好大嘅。無論你做得好唔好，你俾啲數據佢一定會俾答案你嘅，但係答案可能係錯嘅。咁所以咧喺呢度咧，我哋係好需要咧，係要做好呢個模型，令到佢得出嚟嘅答案係有邏輯性，係合理嘅，亦都係可以驗證嘅。咁所以咧我哋需要好多跨學科合作去做得好呢個人工智能模型，去完善佢，令到佢喺醫學上可以做得更加好。咁但係咧同時間咧，當我哋有咁強大功能嘅人工智能嘅時候咧，我哋要擔心。人的私隱點算咧？有啲例如，當你知道某一個基因型同某個疾病有關係，保險公司會唔會唔俾投保㗎？會唔會加你保費㗎？會唔會收你更加貴啲㗎？咁呢啲都係一啲我哋需要去處理嘅一啲問題嚟嘅，好冇？好啦，咁跟住落去咧，我哋稍微再講一講具體數學喺生物醫學上有啲咩應用啦。咁喺呢度咧，我攞幾個例子去介紹一下。咁數學喺流行病學、病理學，喺一啲藥物嘅臨床研究同埋癌症嘅研究上面咧，都起到非常之關鍵嘅作用。咁我逐個講啊。嗱，流行病學係咩嚟嘅咧？流行病學咧，其實係研究一啲疾病喺人群之中嘅分布，唔止傳染病嘅喎，其實其他病都係一個。當你接觸緊成個人群嘅時候，這個我都叫做流行病學 epidemiology。咁佢咧希望咧就透過認識呢個疾病嘅分布，從而去促進人類健康或者去一啲預防一個疾病。咁咧喺數學喺傳染病學裏邊可以做啲乜嘢咧？首先就會建立一個傳染病嘅模型。
啊，这个是一个很典型的例子的，大家以前 在 COVID-19 的时候，我们会知道，我们会预测到啊，几时会是一个传染高峰期，几时人几时是爆发期，那我们会透过这些模型会知道很多这些东西的。那么生物统计学，我们会为一个疾病做一些关联，例如吸烟和肺癌，那我们会确立两者之间的关系，通过数学方法。数学方法也有一些社交网络分析，例如我们人和人接触，我们的传染病是怎样传开去的，那这个是一个模型可以帮我们分析到传染的风险。空间统计学和地理信息，我们将这个信息摆在一个地理位置上，还有一个大数据分析。我也很强调，就是我们现在接下来数据会越来越多，我们讲的是大数据，它分析是越来越复杂，所以电脑 AI 在这里是会帮我们做很多，而它们需要数学的模型。这个是一个 很典型很教科书式的传染病模型 SIR。 我们有三种人群的，易感染者 susceptible， 这些就是一个假设是健康的个体来的，这帮人是健康的。Infectious， 即呢班人係染咗病噶啦，被傳染嘅。咁而呢個傳染率由一個健康嘅人變成一個傳帶病嘅人啦，佢哋嘅傳染率係 beta， OK？ 咁然後咧，另一組人咧就係康復者。咁咧，佢哋嘅康復率咧係 gamma。咁我哋會透過數學模型咧去估算呢個微分模型咧，去估算究竟呢三個人群之間嘅關係係點啊？喺唔同時序係點啊？例如我哋會見到，易感染者一開始大家都冇事嘅，咁大家都有機會受感染。慢慢受易感染者嘅人得越嚟低，變成零，因為佢哋已經感染咗啦。咁感染人群咧一路向上升，慢慢佢又少翻咯，個感染速度會跌翻。而康復者咧，因為佢初頭係冇嘅，因為大家未受感染嘛。感染咗之後，慢慢康復者嘅人數就向上升啦，到最後就咁樣啦。咁呢個好簡單嘅模型咧，係可以幫助我哋估算到一個疾病嘅發生同埋個傳播機率。咁當然啦，呢個數據其實一個好簡化嘅，現實生活中係可以複雜好多。例如我哋呢度冇計到傳染病嘅人會唔會捱唔住死咗咧？這個康復者會唔會重新感染咧？咁呢度其實呢個模型係可以好複雜嘅現實生活，咁但係個概念係咁樣，我哋通過啲數學公式去預測呢個疾病嘅發展。咁呢個係一個模型咧，就係講緊我哋嘅社交距離對呢個傳染病嘅影響。咁我哋會睇到喺呢個時喺呢個兩有一個社交距離同冇社交距離，有社交距離同冇社交距離之間嘅分別，你會見到咧佢個。感染者的峰值比较低了，时间拖长了，其实也是证明当你有社交距离的时候，这个措施对这个传染病的风险和一个变化是有实质的影响在里面的。这个是一个社交网络分析，这个可能是我，这一班就是我的家人，我high school 同學我大學同學我 department 裏邊嘅同事咁樣，咁我通過呢啲咁嘅網絡咧，我哋會發現有陣時喺傳染病咧，佢哋係有組群發生嘅，咁呢個係會幫助我分析到一啲高危嘅組群，而知道傳染病佢嘅發展模式。咁呢一個咧係一個 GIS 嘅一個空間地理嘅信息啦，咁好多時就係我哋原來。得到足夠的資料，我們可以將這個資料跟一個地理位置相結合。這個是說一個2000年到2004年一個心臟病的一個發生機率在美國。你會看到原來很奇怪的，在東岸這邊它是特別高的，跟西岸比較。我沒有具體知道這個原因，這個只是一個例子讓大家知道，原來當一個空間和一個數據組合起上來用，咁係會幫助到我哋更加了解疾病喺邊度會更加高危，點解會有傳播？呢度咧可能會帶出另一個問題就係咁點解咧？可能喺一啲關聯性嘅實驗之後咧，你揾到另外啲答案，
咁亦都會幫助我哋建立更加好嘅政策去預防或者去減低呢個心臟病嘅喺度。啊，呢個咧就係一個好經典、好經典嘅例子啦。講緊係1990年到1992年呢20年之間，喺美國成年男性佢吸煙嘅比率，嗰時好興吸煙。然後你見到幾十年之後、20年之後，佢嘅肺癌嘅人數直線上升。嗱，呢個咧就係一個一個好經典嘅一個圖嚟嘅。咁就係用呢個統計學方法喺流行病學邊建立兩者之間嘅關係。咁呢個好明顯，大家都知道，原來而家係和肺癌同吸煙係有絕對關係。但係喺100年啊，有冇100年啊？都有100年前咁嘅時候，未有咁好嘅數據嘅時候，我哋呢個係一個好緊要嘅一個發現嚟嘅。好啦，咁啊，其實咧，喺病理喺流行病學上面咧，呢個大數據咧係一個嚟緊將要面對嘅嘢。我哋頭先又講緊一個組群啦，一個地理位置啦，一種各種各樣關係啦。呢啲咁複雜嘅數據，如果以前用人手計嘅話，可想而知，可能講完都唔知道幾時啦。但係而家電腦同埋數學咧，可以幫我建立好多呢啲模型，然後喺好快嘅時間得出答案。幫助我哋喺分秒必爭嘅流行病爆發期咧，做咗好多唔同嘅工作。咁我其實喺香港或者全世界咧，通過數學模型咧去理解最近嘅一個新冠肺炎呢個爆發啦，亦都係貢獻咗好多好多緊要嘅概念同埋數據嘅。好啦，咁第二樣嘢咧講完流行病學，講病理學啊。病理學咧就係我部門嚟嘅，我係病理學部。教書嘅，咁病理學係啲咩部門呢？病理學一門研究疾病發生成因發展嘅規律嘅一個學科嚟嘅。咁咧，我哋最主要咧，我想研究疾病嘅成因同埋佢特徵。然後咧，當你知道呢個疾病嘅成因同特徵咧，你先至有辦法去診斷同埋去治療佢。咁呢個係病理學喺醫院同埋喺醫學院入邊嘅角色。咁好多時咧，有啲人話病理學醫生咧係醫生中嘅醫生，因為佢哋透過呢啲數據去話俾其他醫生聽，呢個病人究竟係乜嘢病，我哋可以有啲咩醫佢嘅方法。咁全部都靠埋病理學醫生。咁所以呢個係一個喺臨床同埋基礎學科之間嘅一個學科嚟嘅。咁咧，病理學實驗室咧同其他醫院的方式不一樣的，我們沒有護士的。那我們有什麼呢？我們有大學和醫院都是，我們有科學家。那我們這班科學家是做什麼呢？我們做一個研究，我們去了解一個疾病的發生過程。我們有病理學醫生去分析一些組織切片，一些數據去出報告，告訴其他醫生這個是什麼病。我們沒有護士，但我們有醫務化驗師幫我哋做一啲化驗，我哋去得到一啲指標去做斷症。咁咧，數學喺病理學方面可以做啲乜嘢咧？咁有幾樣嘢係特別多人提嘅。首先就係統計遺傳學，我哋會通過基因去分析一啲遺傳嘅關係同疾病同遺傳嘅關係。咁而呢個咧就係完全通過數學嘅模型去做出嚟嘅。咁我哋會分析影像啦。咁喺病理學家咧，其實好多時咧會睇啲切片嘅組織切片。咁啲切片咧其實可以好複雜嘅。而家需要一個好好嘅病理學家咧去分析啲切片，然後得出呢個究竟係乜嘢病。咁而以後咧可能會更加多用 AI 去幫助啲病理學家去做。咁一啲信息嘅發掘啦，我哋而家會有好多大型嘅 big data 嘅數據啦，我哋會喺啲數據入邊咧。做進一步分析，然後得出一些新的疾病的機制啦，或者係一啲關係啦。咁到最後一些新興的一啲叫做系統生物學咧，我哋會用更加多的數據去互相 integrate， 互相去整合，得出一些新的概念、新嘅知識。咁我講下醫療統計學啦，呢個係一個18世紀的一個傳教士曼德爾。咁我哋可能喺讀生物學嘅課本入邊，可能都見過佢嘅。咁佢咧就唔係一個醫生嚟嘅，佢咧就做一個豌豆嘅雜交實驗。咁佢發覺咧好得意喎，
當佢將綠色，當佢用將綠色同黃色嘅豌豆去雜交嘅時候咧，佢發現下一代全部都係黃色嘅喎。咁但係咧，再種落去咧，咦，竟然有25%係綠色嘅喎。咁呢件呢個係一個佢觀察到嘅現象。咁實質上係乜嘢咧？實質上原來係通過數一數學嘅計算咧，我哋可以知道原來呢個係一個遺傳學嘅一個特徵嚟嘅。我哋有每一個人咧都會有兩個。應該話每一個人每個基因咧都有兩個 copy 嘅，一個係爸爸度嚟，一個媽媽度嚟。咁我哋喺呢度咧，我哋用兩個字去表達佢啦。咁黃色咧，我哋用大街 Y 去表達佢。咁我哋黃色呢個植物咧有兩個 Y 嘅copy 喺度啦。綠色嘅用細街 Y 去表示，咁有兩個 copy 咯，細街 Y。咁當我哋將佢雜交嘅時候咧，我得出結果咧就係一邊大街 Y 一邊細街 Y。一邊係from呢度嚟嘅，各出一半。咁所以咧，全部都係大街 Y 細街 Y。咁原來大街 Y 啲黃色咧係一個顯性遺傳嚟嘅。當佢出現嘅時候咧，就係黃色噶啦。咁再傳落去點啊？當將呢個大街 Y 同細街 Y 傳落再雜交嘅時候，你發覺有25% 機會咧，就係兩個都大街 Y 黃色。50% 咧依然係一邊大一邊細，咁都係黃色嘅。但是咧有25%機會咧，就係兩邊都係細街 Y 出現綠色嘅編號題啦。咁呢個咧係早期數學喺生物醫學上面嘅一個例子嚟嘅。我係透過數學計算，我哋推斷出呢個基因型係一個點樣嘅遺傳狀態。咁呢件事到而家都好有用噶。我哋好時咧有遺傳病嘅時候咧，我哋會建立呢個叫family tree 啦，一個家庭樹啦。咁我哋喺呢個咧，呢個狀況就係兩個帶住一個突變基因嘅一男一女咁啊結合啦，生出四個小朋友。咁佢一半機會咧，應該咁一半機會咧，佢就係帶住兩個無事基因啦，或者係帶住一個有疾病基因，或者係兩邊各遺傳到爸爸嘅突變基因，就變咗一個。homozygous 一個突變啦，咁然後佢哋之後再繼續同一啲正常嘅人再去繁衍後代嘅時候，佢得出各種唔同嘅遺傳特徵嘅機率啦。咁呢啲 family tree 咧喺醫學上面咧係好緊要嘅，尤其是咧係當我哋知道父母其中一方或者其中兩方帶住一啲遺傳病嘅時候，我哋可以估計到呢、这個。他們生出來的小朋友得到這個遺傳病的機率有多高，那我們都有一些顯性遺傳，就是說他只要父母其中一方有這個帶著病的基因，這個病基因一出現你就會有這個病了。也都有一些 是隱性基因，就是說你需要遺傳到兩個父母各自的突變基因才會有病。那我們通過這些模型去計算，我們會知道預測到一些小朋友得到遺傳病的機率有多高。剛才我說的一些是已知的遺傳病啦，其實呢現在新興一些更加 powerful 更加複雜的計算呢，我們有一些叫全基因組關聯分析的實驗。那是什麼來的呢？在人和人之間呢，其實我們是有一些有些基因位置呢是有多樣性的，是有不一樣的。那這些我們叫單核金酸多性變多態性 SNP Single Nucleotide Polymorphism。 那這些在人的基因裡面大概有10,000,000個這些SNP 啦。那有些 SNP 呢是沒問題的，它只是存在，純粹是一個 bystander 而已。但是有某些 SNP 呢會跟某些疾病是有統計學上關聯的。於是乎呢，我們現在呢有時候會用一些實驗呢，就用一些基因芯片一次過檢測一個病人裡面可能500,000或者1,000,000粒的 SNP， 然後呢我們將這些數據呢跟個疾病去關聯。例如我有1,000個健康的人和1,000個有心臟病的病人，我們分析他這些 SNP 的特徵，然後我們可能找到有幾個 SNP 在統計學上面跟這個疾病特別有關係。
嗱，咁呢件事咧，唔係一個單基因嘅一個遺傳，而係一個好複雜嘅遺傳狀態。而我哋可以通過呢種咁嘅方法咧，難聽啲講，基因算命。嗱，當然我呢個係希望有嘢我哋做得到，但係而家係暫時未做到嘅。我哋會知道某啲基因型同某啲疾病會有關聯，可能某個基因型會比其他基因型多 5% 嘅機會患到呢個病。咁我哋有好多好多好多個預設基因嘅話，我哋加埋我哋可以得到一個更加準確嘅一個預測。咁呢個咧係其實簡單啲嚟講，數據數學咧都係用卡方檢測 （Chi-square test） 去做嘅啫。咁就睇下每一個基因獨立同一個疾病之間遺傳關係。咁呢個咧係需要好大嘅樣本量，因為每一個差異、每一個基因嘅差異同呢對呢個疾病嘅 contribution 其實好低嘅啫。咁所以我哋需要好大嘅樣本量去做出呢個統計學嘅分析。咁啊，而家好仲好多人做緊呢件事嘅，咁希望有朝一日會有更加好嘅 data 去幫我做到一個疾病嘅預防同埋指標。好啦，咁嗱，病理學醫生咧，好多時咧係需要睇片嘅。咁呢個咧其實係一個組織切片嚟嘅，一個免疫組化測驗。咁我哋見到喺呢個顯微鏡下咧，我見到好多細胞啦。咁亦都有啲我特別染咗色嘅一啲蛋白質，咁我哋知道佢喺唔同嘅細胞嘅分布係咩樣啦。嗱，呢邊咧係一個平時我見到個片嚟嘅。咁後面呢部分咧，其實係電腦做出嘅分析嚟嘅。我哋會用呢個 marker 嘅一個標誌物嘅一個顏色啦、分布啦，同埋佢嘅狀態咧，就去分唔同嘅細胞。咁佢認唔同嘅細胞，佢得出唔同嘅結論。嗱，呢個細胞咧，可能佢係高啲嘅，佢個呢個 marker 嘅表達係高啲嘅，佢個位置係唔係喺cytoplasm， 即係唔係喺細胞膜度，而係喺個細胞漿度嘅咁樣。咁佢有好多呢啲咁分析。咁你見到呢幅圖其實好複雜嘅，你好難喺呢幅圖上面得到一個簡單結論。但係電腦咧就 AI 會幫到你做一啲咁嘅分析。咁而家好多人做緊嘅研究係乜嘢呢？就係我哋點樣將呢啲片透過電腦，我哋用一啲機械學習嘅方法去教呢啲電腦去認呢啲片。我睇過啲片，我睇緊呢個細胞係有問題嘅喎。我同電腦講咗，再講第二次、第三次，佢慢慢個電腦學識咗呢粒細胞可能有問題喎。咁佢係好快之間就幫你 identify， 幫你。指出呢啲有可能有問題嘅細胞，然後通過病理學家再去驗證，咁樣就可以更加有效去檢測呢份片。變咗咧，有陣時我哋一塊片我哋睇漏咗一兩粒 cell 唔奇怪啊。咁但係有電腦可以幫你做到嘅時候咧，佢會幫你更加準確、更加快去做到呢件事。咁呢個咧係而家好多病理學家做緊一個研究，就係點樣利用呢個數學同埋一個AI 嘅模型去做呢一個病理影像嘅分析。咁另一個應用層面咧，就係一個數據嘅發掘。咁咧而家喺癌症上，我哋講癌症啦。咁其實咧有好多好大嘅數據庫嘅，其中呢個叫 TCGA 嘅數據庫啦。這個 TCGA， 咁佢咧包含咗有大概有一萬個癌症病人的基因數據，我哋可以喺呢個數據庫入邊咧下載佢個數據，然後用電腦用數學模型去分析，睇下佢哋有啲咩共同嘅特徵，然後我哋會喺度入面發掘到一啲新嘅以前唔知道嘅病變基因，而通過呢啲病變基因咧，我哋可以做一啲檢測嘅模型，我哋可以利用呢啲病變基因作為一個生物嘅指標。或者標誌物去令到我做更加好檢測，我哋可以推斷到呢啲病人佢嘅以後嘅生存率係幾好，佢對藥物嘅反應係幾多，同時我亦都可以幫我做得更加多嘅研究，更加快、更加準確。咁咧，喺未來咧，我哋而家一個研究方向咧就係做一個系統生物學。咁所謂系統生物學咧，佢係唔只用單一數據。而是會整合很多不同的數據，例如我們有基因的圖譜，例如一些 RNA 的表達譜，新陳代謝物 的分析圖譜，病人的特徵，將它們用不同的數學方法
去整合它，將它變成一個更加容易去理解、更加容易去分析的模型，然後將病人呢細緻地分類。咁呢個病人嘅分類咧，其實係一個好重要嘅意義。我陣間會再講多少少，就係、是、呢個精準生物學。咁呢個分析咧，就係、是、將病人更加好、更加清楚地去表達佢。咁然後我哋會知道邊個病人特徵，然後我哋可以對症下藥。好啦，咁我哋又再講一講另一個範疇咧，就係臨床醫學嘅臨床試驗。咁嗱，醫學咧以前。好多我可能講緊一個當外講明朝嘅本草綱目啦。李時珍佢記低咗好多藥物嘅效用，咁佢呢個記錄係咪真係準確？佢有冇試過㗎？佢可能真係試過好多隻嘅，但係係咪所有試都試過曬咧？未必嘅。佢有冇試過喺唔同人身上試過啊？都未必有嘅。咁所以咧，其實而家我哋要證明一隻藥有效冇效咧，我哋需要一啲好客觀嘅數據。你需要很強的統計學資料去back up 我哋，去支持我哋嘅結論。咁咧喺臨床試驗咧，一般有幾個唔同嘅階段嘅。首先咧，一般就會係一個從一個科學發現開始啦。我哋用有啲科學研究提出某一隻藥、某一隻化學物，佢可能對某一個病有好處啦。啊！呢個係一個臨床研究，咁好多時咧，我哋會有啲動物嘅模型去幫助我哋更加仔細去認識呢件事嘅。咁然後咧，當我哋覺得呢個藥物可行啦，我哋第一件事咧就會進入第一期嘅臨床研究。咁第一期臨床研究主要係做啲乜嘢咧？我哋會試好多個藥嘅。咁但係咧，我哋最主要咧就係證明呢隻藥係安全嘅。啊！呢件事係一個好緊要嘅一件事。首先，件事係安全嘅，我哋要知道我哋。個劑量係幾多？識得幾多先至會有危險？我哋可以識得幾多？因為有陣時候講化學物咧，其實無論識乜嘢，識得太多咧都會有事。咁所以我哋要控制個劑量，我哋要揾到一個安全嘅一個指標。咁第二期咧開始，我哋就睇下佢嘅藥效係點樣啦。咁第二期咧就會多啲病人，可以通過第一期嘅藥咧又少啲啦。咁然後第三期咧就會有一個更加大型，好多時係一跨醫院、跨國家嘅一個研究。咁我去證明。某一隻藥對某個疾病是具體有效，咁樣就需要一個很強的統計學模型 去支持嘅。咁然後當佢通過第三期嘅臨床實驗咧，佢有機會被各處嘅藥監局批准去臨床使用啦。咁呢個係一個臨床醫療流程嚟嘅。咁我俾個例子大家好冇？嗱，呢個咧就係一個叫索拉菲尼嘅藥物嚟嘅。咁呢只咧係第一隻喺被批准用喺晚期肝癌嘅藥物嚟嘅，即係喺呢只藥之前咧，其實係冇藥可以醫到晚期肝癌嘅。咁呢只藥咧喺2008年咧就第一次進行第三期臨床測驗。咁嘅目的就想試下究竟呢只藥同對病人會唔會有好處啦。咁咧呢個設計乜嘢咧？我哋用一個隨機嘅模型。首先我頭先講過，我哋抽樣啦，我哋一個隨機抽樣，我哋唔好自己揀咗啲容易身體好啲嘅病人落去做測驗，跟住揾另一班冇咁好嘅去做對照組，咁就唔合理啦，係咪？隨機抽樣，雙盲喺臨床研究入邊咧好緊要嘅，即係話咧醫生同病人佢都唔知道佢俾緊邊個食邊個病人食緊邊隻藥嘅，咁呢度咧就係想減低咗。一些主觀的因素，例如病人以為自己吃了好藥，我好翻好多了，精神做好多了，那實際上其實可能不是的，他不知道自己吃什麼藥。那這個呢是純粹是靠一個數字去說話，就不是靠主觀感覺去說話。還有呢有一個安慰組和對照組，我們要證明一隻藥有效，我們要有對照組告訴他們，如果不是吃這隻藥，你是不是真的好，這隻藥是不是真的好了，還是還是你覺得的，那這件事是需要這樣做的。咁好啦，咁然後咧呢個臨床測驗咧，大概有600個人參加到啦。咁然後咧就會分咗兩組。咁你見到咧係喎，呢個生存分析嘅話，你見到對照組嘅生存率係差啲嘅喎，食咗呢個索拉菲尼病人存活率係高啲嘅喎。咁呢個高啲有幾多咧？由原本嘅7.9個月去到10.7個月。咁有3個月好短啫喎，係啊，因為呢班其實已經係晚期病人，已經唔可以做手術，已經係冇藥可以救。
咁喺呢個時候三個月嘅延長咧，其實對病人嚟講，或者對一個醫學嚟講，都係一個好緊要嘅一個延長嚟嘅。咁當然咧，呢個係第一步嘅啫。咁喺近呢幾年有新嘅藥就發現啦，有更加好嘅。咁而家因為已經索阿非利喺個臨床藥嘅第一線藥物啦。咁我哋而家比較咧，我哋為咗印度啲藥咧，我哋唔再用呢個對照組啦，我哋用索阿非利做對照。即係話咧，我食完另一新藥，佢係咪好過索阿非利咧？如果係嘅話，呢個新藥佢有價值；如果差過嘅話，咁我梗係用翻索阿非利啦，咁即係唔得啦。咁所以呢個咧係一個臨床藥物嘅測試，需要呢個全部統計學嚟嘅，係咪？咁所以數喺呢度係非常之有用。好，咁啊講到呢度咧，我就可以跟住落去咧，我嘗試同大家分享一下少少我自己嘅研究啦。咁我揾少少同統計學有關啲嘅數據同大家講下啦，亦都講下我研究一啲新嘅概念啦。咁希望喺講數學之餘，又講下少少其他嘢啦。咁咧，我嘅研究咧就係做肝癌嘅。咁癌症咧，其實咧係全球嚟講都係頭號殺手噶啦，每年咧就有2000万嘅新症，差唔多有1000万嘅病人係因為癌症過世。咁呢度講緊係一啲發達國家有統計數據嘅，冇統計數據嘅可以更加多。咁肝癌咧係其中一個好常見嘅癌症，排第6位。咁但係咧，佢常見得嚟咧，佢致命率更高，排第3位。即係話咧，肝癌咧，當你得到病嘅話咧，你嘅致病率、致死率咧，係其實係非常之高嘅。咁相反就係啲癌症咧，佢致死率冇咁高嘅。而家例如前列腺癌啦，同埋乳癌啦，咁因為我哋嘅醫學咧比較早期發現，有更加好嘅治療方法咧，我哋發現咗乳癌同埋前列腺癌咧，其實個生存率咧係好好多嘅。但係肝癌咧仲係一個好危險嘅癌症，咁所以我哋都需要做多啲研究，揾多啲方法去早啲檢測到肝癌，早啲可以做手術，同埋啲更加好藥物可以醫治到肝癌。咁咧，肝癌咧，其實喺流行病學研究上面咧，就做咗好多噶啦。咁我哋確立咗好多肝癌嘅風險因素。咁咧，最主要嘅咧就係乙型肝炎同丙型肝炎嘅傳染。咁呢件事咧，一般嚟講咧係母嬰傳染嘅，即係通過媽媽傳俾 B B。咁呢個傳染率咧其實係好高嘅，尤其喺亞洲中國地區。咁但係咧，我哋好彩，因為我知道呢個乙型肝炎嘅傳染嘅途徑，亦都知道乙型肝炎同肝癌嘅相關性，亦都知道我哋有辦法去預防。咁所以咧，其實喺1980年左右，我未必記得準確。我哋香港已經有乙型肝炎嘅疫苗俾 B B， 咁所以所有小朋友咧會打咗疫苗，咁大部分咧都受到疫苗保護。咁喺我新生代咧，乙型肝炎嘅感染率咧大幅下降，咁肝癌嘅機率咧亦都隨之而下降。咁呢件係好事嚟嘅。咁另外咧，肝硬化啦、飲酒啦，都係一啲會令到肝癌發生嘅事。咁另外一個咧就係代謝相關脂肪性肝病，這個呢個咧就啱啱同乙型肝炎相反，而家越嚟越普遍。尤其係我喺西方國家美國，佢因為脂肪性肝病而引起嘅肝癌每年都有上升，因為而家我哋嘅食物太豐富啦，太油膩啦，咁所以變咗咧好多時候脂肪肝，而脂肪肝其實會引起肝癌。個肝臟發炎，從而引起肝癌嘅。咁另外一個以前比較多發生嘅，而家應該都少咗嘅，就係黃曲霉毒素嘅一個致癌物。咁呢個黃曲霉毒素邊度嚟嘅咧？其實係啲發毛嘅花生度嚟。咁喺60-70年代咧，中國上海附近有個地方叫啟東，咁嗰度咧好多人咧忽然間就爆發咗一啲肝癌嘅，忽然間個肝癌比率高咗好多。咁後屘追查研究咧，就發覺佢原來係食咗一啲發咗毛嘅花生。啲發咗毛花生咧，帶有毒素，呢啲毒素咧會慢慢喺肝入面積聚，
引發肝癌。咁而家公共衛生好咗啦，咁大家都應該再食啲發夢花生機會就少咗好多噶啦，咁就而家唔使咁驚嘅。好啦，咁咧我哋研究肝癌嘅發展過程咧，我哋知道咧，其實佢有好多步驟嘅，佢唔係一朝一日忽然間變咗肝癌嘅。它經過很多不同的階段，一般來說有一個正常肝，透過乙型肝炎或丙型肝炎感染，慢慢變成一個慢性肝炎，然後肝硬化，然後到一些癌症前的病變dispersion nodule， 跟著變早期和晚期的肝癌。這些過程呢，它可能經過很多年時間，也都中間透過很多基因突變同埋啲表觀遺傳突變嘅累積，推動呢個肝癌嘅發生。咁基因突變係乜嘢咧？大家都知道，喂，癌症同基因好大關係嘅。OK， 咁我哋知道有啲基因咧係致癌基因，有啲基因咧係抑癌基因。呢啲基因嘅突變咧都係會引致癌症嘅發生嘅。咁呢個咧係我讀緊碩士時候嘅一個研究嚟，講廿幾年前啦。咁咧，我哋嗰陣時咧就有一個基因叫 CTNNB1， 呢個基因咧，佢會做出一個蛋白叫 beta-catenin。我想研究呢個基因同肝癌冇關係。咁我哋用 DNA 測序咧去研究呢個基因嘅突變喺香港肝癌病人入邊。咁啊，發覺咧大概有12%嘅病人咧，12% 嘅病人咧係帶住呢個基因突變嘅。咁呢個基因突變會點樣咧？會令這個 beta-catenin 的蛋白呢走錯不同地方。它本來在正常的時候呢，它是在細胞膜裡出現的，很漂亮的。它這個呢是會對一個 cell 和 cell 之間的牽引很重要的，令個 cell 不會走。但是當它有突變的時候呢，這個 beta-catenin 呢，它就變得不可以降解，它會累積在細胞核裡面，然後呢它會啟動一些程序，令到一些其他致癌基因更加高表達，所以這是一個最主要的叫 driver mutation， 是一個驅動的突變。這件突變發生之後，它會引起一連串的一些反應，令到細胞更加致癌，生長更加快。這是一個早期的實驗，我們用了很長時間，用了一年時間去分析這個數據，是我第一個正式的一個論文。咁跟住咧，嗰時係2000年啦，1999年2000年。而家跟住幾年之後咧，我哋迎嚟一個新嘅紀元。咁呢個係人類基因組計劃。咁喺美國咧，呢個係美國 NIH 即係衛生研究院同埋能源部共同發起嘅計劃。咁佢哋做乜嘢咧？佢哋要研究人整個基因組嘅特性。佢哋會用檢測法去檢測成個基因。咁呢個計劃咧，1999年開始起動，2023年經歷13年時間，先至完成第一個圖譜，咁達到99.99% 嘅精確度。咁咧喺呢個研究入邊咧，我哋揾到人入邊咧，大概有20000到25000個基因。咁咧呢啲基因入邊咧，每個有佢功用嘅。透過呢個基因組計劃咧，我哋開始認識我哋嘅基因，開始知道每一個基因究竟做緊啲乜嘢。咁呢個計劃咧，其實係好龐大嘅計劃嚟嘅。佢用咗幾千名嘅科學家喺全球用咗30億美元，一個好天文數字，去做到呢個計劃。咁呢個計劃咧係劃時代嘅，亦都係對成個醫學研究係一個非常重要的發展嚟嘅。咁但係咧，時代進步得好快。2年之後，我哋有第二代嘅測序技術。呢個測序技術咧係一個好高通量嘅測序技術。我喺同時間分析几百万个基因片段嘅序列。咁我哋喺呢個時候咧，我哋見到我哋嘅基因檢測能力咧係指數上升嘅。咁以前咧，我哋用13年時間，幾千個科學家，30億美元做到嘅嘢，我哋而家喺我實驗室，一個人$1000，我哋做到啦。你可以見到佢醫療發展係幾快。咁但係呢個發展入面咧，其實咧亦都離唔開數學嘅喎。點解咁講咧？因為咧，我哋得出咁多個數據，我哋點樣去分析呢個數據咧？第一關，我哋每個基因有個片段，
我要將呢個片段同人類 DNA 組比對。呢、這個比對方法入邊咧，就需要好多嘅數學模型喺入邊。咁咧，我哋會用一啲動態規劃算法啦，或者係一啲評分矩陣啦、square matrix 啦，嚟幫助我哋將一啲基因片段對齊我哋嘅人類基因組，然後我哋發覺，咦，有地方對唔齊喎，呢個位原來係一個變異喎，我哋透過數學模型去揾到呢啲突變出嚟。咁當然呢個有啲複雜啦，咁我唔喺度詳細講，但係我想話俾你聽，當我處理一啲咁大型嘅數據嘅時候，數學模型係非常之重要。我哋冇辦法人手去對，一定要靠數學去做。咁好啦，咁我用呢啲，我都有用呢、這個第二代測序技術去做啲乜嘢咧？我哋比對喺一啲癌症同埋正常嘅病人嘅組織入邊，癌細胞同正常肝細胞某一啲基因片段嘅copy number， 即係有幾多敲倍數啦。咁我哋見到哇，唔係喎，嗱呢條中間線咧係正常嘅。咁你見到有啲地方，例如呢個位，染色體白 P 忽然間跌咗落嚟，代表啲乜嘢咧？代表呢個片段喺癌細入邊跌啲咗，缺失咗，唔見咗。呢啲位喺癌細胞入邊多咗好多，擴增咗。咁我哋發覺原來喺癌細胞嘅基因組入邊咧，有好多呢啲變化。通過啲變化咧，我發覺入邊喺呢啲位置入邊咧，我揾到啲新嘅癌基因、新嘅抑癌基因、新嘅致癌基因。咁呢個可以更加增長我哋對癌細胞嘅認識。咁通過呢、這個唔知我哋組咧有好多組一齊做呢啲咁嘅研究。咁我哋發現咧，其實喺肝入邊咧有好多種唔同嘅常見嘅突變。咁頭先我第一個研究 CTNB1 啦，而家確定咗係一個好常見嘅突變啦。咁另外仲有 P53 嘅突變啦，一啲表觀遺傳控制基因嘅突變啦，RAS 係一個致癌基因嘅突變啦，同埋一啲氧化基因嘅基因突變。呢啲突變咧，我哋發覺原來係喺癌症入邊咧經常發生嘅。咁我哋而家對癌症嘅機制咧更加了解，知道點解癌症邊度嚟，有啲咩基因係會致癌。我哋諗下有辦法可以檢測到佢，有辦法可以去制止佢、抑壓佢。咁呢個係我哋做研究嘅方向嚟嘅。咁其中一個數據咧，我哋揾到咧就係其中喺20%左右嘅病人入邊咧，我哋揾到一個新嘅突變。咁就喺呢個 mTOR 嘅信息通道入邊嘅。咁我發覺咧，呢個 mTOR 信息通道咧，其實入邊有好多基因包含喺入邊嘅。咁但係咧，好多個基因咧都有突變嘅喎。啲突變咧會令到呢個 mTOR 信息通道咧變得活躍，咁從而咧就令到呢個癌症發生，令個細胞生長更加快，令到佢更加容易發生癌症。咁揾到個基因會可以點樣咧？我哋有一啲藥物咧係可以去抑壓呢個 mTOR 信息通道嘅。咁呢個叫做 rapamycin 嘅藥物咧，就係而家已經係有喺度噶啦。咁我哋點做咧？我哋將啲病人嘅標本種落去老鼠度，種落一啲冇免疫系統嘅老鼠度。咁咧就等老鼠咧就生咗個腫瘤出嚟，然後咧我哋俾藥物佢，我哋發覺咧。不同背景的腫瘤咧，對呢啲藥物的反應咧係有唔一樣嘅喎。如果帶住呢個 TSC12 嘅突變嘅老鼠咧，佢哋咧對呢只 rapamycin 啲藥物咧更加敏感嘅。但如果佢冇呢個突變嘅話咧，佢可能對呢只藥咧就冇反應嘅。咁原來我哋係可以通過知道一個基因嘅特性，去俾藥一個病人，針對呢個特別嘅癌症，俾特別嘅藥。令到佢嘅反應更加好、更加有效。咁呢個其中一個例子。好啦，咁講完基因啦，遺傳學大家都聽過噶啦。有冇人聽過表觀遺傳學啊？有冇啊？表觀遺傳。好，咁我講講咩係表觀遺傳啦。嗱，首先我哋知道人有 DNA 啦。咁我同你之間 DNA 一唔一樣啊？有少少唔一樣嗬？有幾多唔一樣？有 0.01% 嘅基因又係唔一樣嘅，
咁呢啲就係反映頭先我哋講嘅 SMP 個 single user problem 入邊嘅。咁但係咧，我係想問啦，咁喺你身體入邊，你嘅頭髮、你嘅眼、你嘅肝、你嘅皮膚，佢哋嘅基因一唔一樣啊？一唔一樣啊？一樣嘅喎，我所細胞基因係一樣嘅喎。咁點解肝細胞同皮膚細胞都完全唔同樣嘅？點解咧？原來呢個係就是表觀遺傳嘅一個控制嚟嘅。咁呢個呢件事咧，就係我哋有陣時我哋提及到一個幹細胞嘅演化，亦都係類似呢樣嘢。我哋係可以控制一個細胞形態，而唔通過影響佢基因。咁基因係一件事，表觀遺傳控制係另一件事。咁簡單啲嚟講，表觀遺傳係咩嚟嘅咧？你可以想像每一個基因，佢都有一個開關掣。你可以開著呢個基因，或者刪咗個基因。咁於是乎，我哋有25,000個基因嘅話，我哋就有好多唔同嘅組合啦。咁通過呢種唔同嘅開關組合咧，我哋可以用一個基因組同一組 DNA， 我哋達到唔同嘅基因表達效果。即係話咧，同一組 DNA， 我可以通過開關某一啲特定基因，令到佢變成肝細胞；開關某啲另一組基因，令到佢變成腦細胞，我哋可以通過呢種方法去控制一個基因嘅形態，一個細胞入邊基因表達形態。而好緊要嘅話就係，當呢一個控制出咗事、搞錯咗時候，會點樣咧？會引起癌症。癌症就係話我唔知自己係乜嘢細胞啦，我本來係肝細胞嚟嘅，而家我唔知自己係乜嘢，我淨係知道我要不停咁增生，我唔再做肝細胞功能啦。咁呢個咧，好多時就係表觀遺傳發生錯誤嘅時候咧，會令到癌症發生。咁係乜嘢影響表觀遺傳咧？啊，表觀遺傳咧，其實咧受三個層次嘅控制。第一個係DNA 嘅甲基化。啊 ，DNA 甲基化係件咩事嚟嘅咧？嗱，我哋知道，如果大家有讀生物學咧，可能會知道我哋基因咧有 A、T、C、G 四個密碼組嘅。咁但係實際上咧唔止嘅，有第五個。呢個 5MC， 原來喺 C 上面咧，我哋可以加一個甲基上去 ，methyl group、CH3 group 加落去，而令到呢、這個C 嘅密碼咧變成一個 5MC 密碼。咁呢個密碼咧喺做蛋白時候咧係冇問題嘅，佢依然都同 G 配對嘅，依然都係咁做嘅。但係佢呢個密碼咧，當出現喺一個基因嘅開關位置度咧，佢會令呢個基因刪咗佢嘅。原來我哋可以通過改變一個 DNA 嘅化學結構，令到呢個基因由一個開嘅狀態變成一個刪嘅狀態。呢個係開關嚟嘅。另外，組蛋白修飾，咁組蛋白係咩嚟嘅咧？其實咧，我哋個 DNA 咧好長嘅，有2米咁長嘅。咁但係咧，我哋可以翹埋佢，擺咗喺幾個微米嘅細胞核入邊點做嘅咧？佢哋咧通過 DNA 同埋一個叫做組蛋白嘅結構，再翹埋佢嘅146個 base pair 嘅 DNA 咧，翹埋8個組蛋白咧，就形成一個核小體。啲核小體再翹埋佢咧，就變成染色體，係咁樣又翹住落去嘅。咁呢個係好複雜嘅結構嚟嘅。咁而啲組蛋白修飾咧，就喺呢啲組蛋白上面咧。佢哋可以俾化學有啲化學品可以添加上去嘅，而呢啲化學品咧係一個唔好複雜嘅一個標記，話俾個細胞知呢一段位置係一個基因，呢一段位置係一個開關掣，呢一段位置係一啲其他嘢。咁佢透過呢個組蛋白修飾咧，可以話俾呢個細胞知咧，某一段基因係應該要開嘅，某一段基因應該要刪嘅。咁同時間咧，我哋都有另外一個層次咧，就係染色體重塑啦。咁呢個核小體嘅佢嘅密度咧，其實係會影響到基因表達嘅。咁你可以想像下，如果呢個核小體嘅密度係好高嘅話，佢就將成個 DNA 綁住曬。咁咧，佢呢個時候咧，基本上個基因係唔表達唔到嘅。咁但係當佢要表達嘅時候咧，佢將呢個咁扭實嘅狀態咧鬆開佢。咁一啲我哋叫 transcription factor 呢個轉錄因子咧，就可以埋到去令呢個基因表達。
咁呢三個狀態咧，係完全會影響到個基因嘅開關嘅。咁呢個就係遺傳表觀調控。咁呢件事又點控制嘅咧？咁其實咧，我哋成個基因組入邊咧有25,000個 gene， 咁我有500個左右咧就負責控制呢啲開關嘅。咁我哋可以分到三大類，一啲咧就係、是、writer， 我哋係寫讀寫器，我將呢個化學修飾擺落去 DNA 或者擺落去嗰、那個組蛋白上面嘅。咁我哋有 reader 去認呢啲咁嘅化學修飾，然後達至到一啲開關嘅目的。咁但係最重要咧就係、是、呢、這個 eraser， 原來咧佢可以拆咗佢嘅喎。嗱突變基因突變咧，我哋改唔到嘅。我哋暫時改唔到先啦，但係咧表觀遺傳特別嘅改變咧，係我哋係可以翻轉頭嘅，所以我哋有辦法去重新 reprogram， 重新再編程過呢個細胞，令佢有一個癌細胞變成一個冇咁毒癌細胞，或者變成一個靜態嘅細胞。咁呢個係一個好重要嘅 concept 嚟嘅，係 reversible， 係可以被改變嘅。OK， 咁咧我哋透過數學，透過 RNA sequencing 咧，我哋見到我哋研究呢四百幾個。表觀遺傳基因在癌細胞入面的表達啦，咁咧，我哋用一個數學的方法咧，呢、這個無監督累聚的方法，咁咧就基於呢一紮基因的表達譜、表達量去分類。我哋發覺咧，如果咁分開出嚟咧，癌細胞同普通癌肝細胞咧係好明顯分開咗嘅喎。原來我們是可以用數學去處理這麼複雜的數據，將它們分作不同的種類。紅色呢就是表達很高的，綠色就表達很低的。那你看到在這幅圖裡面，它們兩種不同的形態呢很清楚分出來了，透過所有模型。那我們也可以透過這個火山圖呢去確立它的表達 的狀態的。這個呢就是腫瘤和正常細胞的一個表達比率，呢邊就係高嘅，呢邊就低嘅。咁呢個 Q value 咧，其實係 P value 嘅變種嚟嘅。咁係一個統計學可信度有幾高。咁你見到咧，哇！原來咧呢扎表觀遺傳基因咧，佢全部都係過表達嘅喎，喺癌細胞面係表達好高嘅喎，得幾個係低啫。但其他基因咧就有高有低啦。咁所以咧，我哋發覺咧，原來喺癌細胞入邊咧，呢啲表觀遺傳嘅改變咧，係扮演緊好重要的角色。咁如果我哋有機會去針對呢啲表觀遺傳嘅基因嘅改變，令到個細胞回復翻以前嘅狀態，咁我哋係咪有機會可以醫治到癌症咧？咁呢個係我哋嘅想法，亦都係我想要做嘅研究。嗱，咁呢個咧其實係其中頭先420多個嘅表觀遺傳控制基因其中兩個，咁咧叫 SSRP1 同 SUPT16。呢兩個基因咧，佢哋會組埋一齊，咁就做咗一個叫 FAST 複合體。咁呢個複合體咧，我哋透過 RNA sequencing 嘅發覺咧，佢喺癌細胞入邊咧，佢係表達遠高於正常肝細胞嘅。咁呢個咧係一個 T-test 嘅分析嚟嘅。咁好明顯，佢哋個誤差，佢哋嘅個分別係好顯著啦。咁呢個亦都係一個 log 數嚟嘅，即係話咧呢個分別咧。是以一個 log 數的一個10倍嚟計嘅。咁呢個咧係另一個圖咧，我哋講呢度先。咁呢兩個基因咧，其實佢哋我哋用一個線性回歸模型咧，就分析佢哋嘅表達關係。咁你見到咧好得意喎，佢係一個直線嚟嘅喎。原來呢兩個基因咧，佢哋係同時間表達，同時間唔表達嘅喎。佢表達關係係一個線性嘅，因為兩個係組成一個複合物。咁而我哋會睇下啊呢個基因究竟可唔可以幫我哋去鑑別到癌症咧？咁呢個咧係一個 ROC curve analysis。咁呢個係做乜嘢咧？呢個我嚟分析一啲生物標誌物嘅靈敏度同埋特異度。咁咧我哋呢個 specificity 咧就係我哋 alpha， 即係佢係有幾準確。咁我哋一路見到呢條線咧，一路貼住係100% 嘅。咁而佢個靈敏度咧就一減 beta。咁啊，一減 beta， 如果 beta 係零嘅話，咁即係呢個係最唔準確啦。咁100呢個就最準確啦。咁你見到呢條線咧，因為貼住呢個框框嘅話咧，咁咧就係代表呢個標誌物咧係非常之準確嘅。咁呢個 AUC 就係呢個面積嘅一個計算嚟嘅。咁由1到0.5，1係最好，0.5就係一個
最唔好啦。咁我哋就見到呢兩個基因咧，其實佢哋一個好可靠嘅一個生物標誌物嚟嘅。咁我頭先亦都講過一個生存曲線啦。我見到如果呢個基因過表達嘅話，佢哋生存咧生存係差啲嘅。如果呢個基因係正常冇過表達嘅話咧，佢生存係好啲嘅。OK， 咁我哋通過呢啲數學，我哋知道呢個基因喺癌症上扮演一啲有趣嘅角色、有用的角色。咁我哋會再做少少生物嘅實驗落去做去證實呢件事嘅喎。咁咧，我喺基因喺病人入邊咧，我見到咧呢個基因嘅呢個 Fast Complex 嘅過表達咧，同 P53 嘅突變咧係相關嘅，係成正比嘅。即係話咧，個病人P53 突變嘅病人咧，更加多有 Fast Complex 嘅過表達。咁為咗證明呢件事咧，我哋喺老鼠度做一個模型。我喺老鼠入邊咧敲除咗 P53。同埋過表達C MYC另一個癌症基因，咁我哋通過一啲基因編輯技術咧，喺老鼠嘅肝入邊咧做咗啲手腳，令到老鼠咧喺六個星期之內咧產生肝癌。咁我哋發覺咧呢啲肝癌啦，咁發覺呢肝癌入邊咧呢個 Fast Complex 咧呢兩個基因咧好明顯係過表達嘅喎，原來喺我哋可以模擬到病人嘅狀態。在發生的老鼠肝癌面咧，呢兩基因都是更加高表達的。咁同時咧，如果我哋在老鼠入面將呢兩基因敲除，會點樣咧？結果個癌細胞冇咗啦，個肝癌冇咗啦。所以證明呢個基因咧係一個好緊要嘅致癌基因嚟嘅。咁我見到呢個模型。咁當我哋證明到一個基因係致癌基因，咁我哋又可以做啲乜嘢咧？我哋可以做一啲藥物嘅測試喺動物模型度。咁咧呢個係一個幾有趣嘅實驗嚟嘅。咁肝咧係一個好特別嘅器官嚟嘅，佢有兩個血液循環，其中一條咧就係由肺嗰度嚟嘅，咁帶住一啲有氧氣嘅血，咁然後咧就喺呢個靜脈度走翻去肺度，咁一個循環嚟嘅。咁但係咧佢有另外一個循環咧，就喺腸胃度嚟嘅，腸胃度帶住一啲冇乜氧氣但係好有營養嘅血，就入肝門靜脈，就喺血入邊。咁喺肝癌治療入邊咧，其中一個方法咧，就係將呢一條帶住氧氣嘅肝動脈咧結扎咗佢，或者擺啲藥物喺入邊，令到我簡單嚟講就係令到個癌細胞窒息，令到佢死。咁我哋就喺呢個老鼠上面咧做咗呢個模型，我哋將個肝動脈結扎咗，然後咧我哋俾老鼠喂老鼠食呢只 Curacin 呢只 Fast 複合物嘅抑制劑。咁我發覺咧，如果我哋摘咗呢個肝門動物咧，肝動物咧，佢個腫係細咗嘅。但係如果我加埋隻藥咧，個腫瘤基本上冇咗。咁我哋可以發覺咧，原來咧呢隻抑制劑咧喺一個動物嘅模型入邊咧，可以幫助到我哋去醫肝癌嘅。咁另外同時間咧，我哋都有另一個模型咧，就係將呢個 Fast Complex 嘅抑制劑。同而家 FDA 用批准喺臨床病用緊嘅唔同藥物咧，做個聯合治療。咁我哋見到咧，就喺老鼠入面咧，如果你唔處理佢嘅話咧，個腫瘤咧越嚟越大嘅。咁但係如果你用Fast Complex Inhibitor 或者用索拉菲尼去處理佢咧，佢撳唔到呢個腫瘤嘅生長嘅。如果我加埋隻藥一齊用嘅話咧，你會見到佢個效果更加好。而最緊要就係呢、這個喺動物實驗咧，我見到佢呢、這個這個治療咧並冇影響老鼠嘅體重，即係話佢毒性都還可以接受。咁我哋唔止係一隻藥嘅，我哋試過幾隻唔同嘅臨床藥物都會見到一個效用。咁所以呢個係我哋透過基因分析去揾到一啲新嘅致癌基因，然後我用老鼠模型去模擬佢，然後我哋用一啲藥物去處理佢，希望可以達到新嘅藥物、新嘅處理。再講少少另外提我話一啲新嘅研究啦，咁啊基因編輯技術有冇人聽過基因編輯技術啊 ？CRISPR 有聽過㗎係咪？早排新聞都講得好沸沸揚揚㗎，係咪？有啲人喺人度做基因編輯技術，咁結果咪拉咗咁樣。咁基因編輯技術咧係一個好新嘅技術嚟嘅。咁咧其實佢呢個技術咧本來咧係細菌嘅免疫系統嚟嘅，係細菌我哋打病毒嘅免疫系統嚟嘅。咁但係咧，有啲人咧好聰明咁樣，佢就將呢個系統咧就搬出嚟做一個基因工程嘅做法，而
家我哋喺細胞上面咧就任意地去改變我呢啲基因。咁點做呢？佢其實佢有兩部分嘅，一個叫 Cas9 嘅基因剪刀，呢、這個基因剪刀咧就會受一段 HGN 引導 RNA 咧嘅影響，帶去你想去改變嘅基因路，然後剪咗佢。咁可以點做咧？呢件事對我有乜關係咧？啊，呢度可以。嗱 ，sorry。咁我哋咧就嘗試做一個全基因組嘅CRISPR 文庫篩選。咁我哋養咗可能有幾百萬粒嘅癌細胞啦，然後我哋將一個 CRISPR 嘅文庫擺落去。文庫係咩咧？一個 library， 佢入邊有好多唔同嘅基因嘅剪刀嘅。咁我哋咧喺每粒細胞入邊就擺一個剪刀落去，即係話咧，我哋喺一群癌細胞入邊咧，每粒細胞我哋刪除唔同嘅基因，25,000個種類咁樣。咁然後咧，我俾啲細胞咧，我哋就俾正常嘅生長液或者俾塑拉菲嚟佢。咁會點樣呢？如果我敲除咗個基因，而敲除咗呢個基因之後，令個細胞咧更加容易俾塑拉菲殺死嘅話咧，呢、這、一個基因剪刀嘅指引 RNA 咧就會喺個群組別唔見咗啦，被負篩選走咗啦。調翻轉，如果我刪除咗基因，令到呢個 cell 更加抵抗到呢個塑拉菲嚟嘅話咧，咁呢個組群咧就會越嚟越壯大。咁喺通過第二代測試咧，我就揾得到第二代測序技術咧，我揾得到呢啲咁嘅基因係佢係咩嚟噶啦。咁咧，我哋做完一個二萬幾個基因嘅篩選之後咧，發覺其中一個基因叫 PHDH， 佢係最顯著最有用嘅。咁佢咧喺如果係敲除咗呢個基因之後咧，個細胞對索拉菲尼咧更敏感，更容易俾索拉菲尼殺死。咁我就見到，咁原來呢個基因咧係控制緊其中一個好重要嘅 C 氨酸合成途徑嘅。咁索拉菲尼點殺死癌細胞咧？其中一個方法咧就係令到細胞入邊嘅過氧化物咧水平好高，個細胞頂唔順，然後死咗。咁細胞想唔死點算啊？佢會通過一啲 C 氨酸或者其他途徑咧，去製造抗氧化物。咁喺呢個時候咧，這個 PHGH 咧就係、是、呢個 C 氨酸途徑咧，由一個葡萄糖轉化成 C 氨酸，然後進入一個葉酸循環去製造 NADPH 呢個抗氧化物，令到細胞佢喺好高抗氧化嘅氧化嘅狀態之下都可以生存。令到細胞可以捱得過呢個索拉菲尼嘅處理，咁所以咧，我哋如果用 PHDH inhibitor， 即係 PHDH 嘅抑制劑，同索拉菲尼合用嘅話咧，你會見到嗱，如果唔處理嘅話，個癌細胞就喺度繼續生長，就變得越嚟越大粒啦。用索拉菲尼嘅話，個癌細胞嘅個肝癌嘅生長受到抑壓。用呢個 NTC03 PHDH 抑制劑咧都受益啊，但係兩隻加埋咧就可以撳到呢個癌細胞生長。咁我哋通過啲機理，通過呢啲數學模型去分析到唔同嘅新嘅基因，去到揾到啲新嘅療法。OK， 咁呢啲係我一部分嘅研究，咁同大家分享一下。咁最後咧，我會想講多少少嘢，就差唔多完嘅啦。咁咧喺未來咧。我好肯定咁同大家講啦，未來醫學咧係有跨團隊合作，我哋有醫生去睇病啦，有護士幫手啦，有藥劑師俾藥啦，我哋會有更加多嘅科學家，更加多嘅數據科學家、生物信息學家同埋啲醫學工程嘅專家去參與呢個團隊。未來嘅醫學會變得越嚟越複雜，亦更需要更加多唔同嘅人才。咁所以咧，當大家喺中學求學嘅時候咧，對各種不同的範疇咧，都要思考一下，將來咧對大家嘅工作都會有幫助嘅。咁咧喺未來醫學咧，我哋好強調一個好緊要嘅 concept， 就係精準醫療。嗱，而家我哋喺講起咩回事咧？而家我哋例如肝癌病人，我哋全部都俾同一種藥。咁啲病人咧，有啲咧佢哋有好好反應嘅 ，OK 嘅，呢啲藥幫到佢哋嘅。有些病人咧冇反應嘅，有些仲大鑊，佢哋會有 side effect 嘅，有副作用嘅。咁點算咧？咁所以有啲好藥物咧喺臨床測驗咧就過唔到。
咁但係咧，原來我哋頭先我哋講緊 mTOR inhibitor 嘅故仔，話俾佢聽，有啲病人喺一特別嘅基因入邊，佢對某啲藥物係特別敏感嘅喎。咁於是乎咧，我哋咧以後要做嘅咧就係通過一啲基因數據，通過一啲臨床影像數據，通過一啲唔同嘅數據，去仔細將病人分類，然後分類之後咧，基於佢嘅特徵咧，俾最適合佢哋嘅藥物佢哋。然後咧，我哋就可以希望每一個人咧都得到好嘅反應，減少副作用，然後得到更加好嘅醫療效果。咁呢個咧就係未來精準醫學嘅一個概念嚟嘅。咁點先做到精準醫學咧？需要好多好多數據嘅結合。咁我呢度見到我一個圖，我見到會有好多臨床嘅數據啦、影像啦、基因學啦、切片嘅數據啦，甚至乎老鼠模型啦。一啲蛋白質模型啦，咁我哋要好好地整合呢啲數據，先至可以得出一個結論，令到我哋可以達至到精準醫療嘅。咁呢個就係未來數學喺精準醫療入邊所扮演嘅一個重要角色，需要數學做個橋梁。啊，咁再講多少少啦，呢件事亦都係令到我好震撼嘅。咁啊，2019年喺新聞忽然間有一個叫 AlphaGo 嘅軟件橫空出世，咁而且是一個很震撼的一件事件。第一次人工智能是可以捉圍棋贏到一個九段的職業棋手。圍棋以前是一個很複雜的一個遊戲來的。那麼它要計算的東西呢是很多的。用傳統計算方法呢電腦都頂不順。那麼但是呢，現在人工智能呢，它們開始了很多模擬人腦思考的方法。它不用計算每一個可能性的。它會計算，它會將它擺一些更加重要的位置先考慮了先，人都一樣的，棋手他都不是每一步都考慮所有可能性的，他懂得分別哪些是重要，哪些不重要，然後去幫你做思考。那這件事呢見證了在這個年代人工智能有多重要。那這個特別當然是離不開數學啦。那但是呢AlphaGo 是不是完了呢？未完的。在 AlphaGo 之後呢同一公司 Google DeepMind 呢開發另一個軟件叫 AlphaFold。 這件事做什麼呢？它是用一些數據去推測一個蛋白質的結構。那我們做什麼？我知道蛋白質結構可以做什麼，我們可以用一些化學物去塞住這個結構，去得意性影響一個蛋白的功能，甚至乎我們可以專針對一些有基因突變的蛋白而不影響正常的蛋白。那這件事呢將會大大促進咧一啲醫學尤其藥物開發嘅研究，咁令到我哋嚟緊咧，可能會好多好多新藥，將會絕對影響緊我哋嚟緊嘅醫學進程嘅。好啦，咁啊開始講結論啦。嗱，咁我頭先講咗好多例子啦，咁我希望大家會認同我，數學其實係一個好重要嘅工具。我哋要學 STEM， 因為佢幫助到我們認識不同的範疇，我們以後全部都是一個團隊合作，大家會有更多東西需要懂，只是懂一範未必夠，我們需要更多東西，更加可以跟人合作到。我需要通過學數學去培養我們的邏輯思考能力，對世界一些事情的理解和把握。那希望大家可以為現在在現在這個時候學好數學，為以後將來的做不同的類型的工作做好準備。那我都覺得數學其實是一個非常之非常有用和非常之重要的一件事來的。那到最後這張 slide 我做一下廣告啦，我們醫學院其實有很多不同的undergrad program 的，那所以有科全科醫學士，即醫生啦、護士啦、中醫啦、藥劑啦、生物醫學學士啦，那是一些生物醫學研究比較機理的研究啦、生物信息學一個新的 program 嚟嘅，咁就係更加多係用一啲電腦技術去分析一啲生物嘅數據啦，同埋一個環球衞生嘅發展，呢個係一個比較公共衞生嘅一個學士學位嚟嘅。咁大家如果有興趣對醫學有興趣嘅話，亦都可以留意一下嚟緊10月份一啲開放日啦，去了解多啲呢啲咁嘅program 啦。咁好啦，咁所以咁我講到呢度為止啦。咁多謝大家留心聽咗我講嘅。咁有啲咩問題，我哋可以再討論分享。多謝黃教授咁精彩嘅演講。
相信各位都已受到王教授的演讲启发，而家是答问环节，如果大家有问题想问王教授的，可以先举手示意，我会安排工作人员递麦俾你哋发问。请问有冇边位想先问？Jack 啊，你好啊。咁咧就想问一下咧，如果中学生佢头先听完你所讲你嘅研究啊，都好有兴趣嘅，即系无论佢喺数学各方面都有基础之后，佢点样可以培养佢嘅好奇感，去第时去参与啲研究嘅工作咧？即系喺日常佢嘅学习或者喺佢生活上面，点可以培养佢好奇心咧？我呢度有两样嘢嘅，咁我头先都同校长分享过一少少一啲。一啲段子咁樣啦，咁我太太都係做科學研究嘅，咁佢實驗室入邊咧就有一個好，我覺得好好嘅 slogan， 叫 Do what you love, love what you do。首先咧，你要喜歡咗一樣嘢，當你喜歡呢件事嘅時候咧，你就會自自然然嘥心機去鑽研，希望做得好啲。而當你將件事做得好嘅時候咧，你就會有更加多嘅動力去做得更好。这个是一个 positive feedback loop 来的。咁希望大家呢可以找到自己有兴趣的东西，发挥自己的潜能做得最好。咁这件事呢会令到你无往而不利。咁我亦都想讲呢，数学其实是一个好有趣的事来的。当你仔细分析的数学呢，你发觉它中间有很多挑战。当你解决一个数学难题的时候，你会觉得有很多满足感。这件满足感亦都会令到你想更加做得更好的。咁而我咧做癌症研究咧，亦都係好好彩。我開始咧有好嘅老師啦，有好嘅題目啦，我哋發現到啲有趣嘅一啲發現啦。呢個發現令到我更加想知得多啲，更加想做得好啲，然後我繼續做落去。咁所以希望大家咧就係先要掌握多啲唔同嘅知識，先至可以知道究竟自己對邊樣嘢真係有興趣。咁然後揾到自己嘅方向，可以繼續做得好啲。将你的理想、将你的兴趣变成你的事业一部分，咁咪最好啦。好，或者仲有冇其他提问？系嗰边中间，俾掌声鼓励。讲出嚟。你好，我系赵若修嘅方科同学。咁我想问，就系喺 STEM 嘅呢个学习课程入边，其实有啲咩困难系我哋会面对到噶？STEM 入面其實包含了很多的內容啦。咁喺我讀書的時候咧，就未有 STEM 的概念嘅。咁但係咧，我覺得 STEM 呢件事咧，其實是一個很好的一件事。點解呢？我哋係開始咧，就係著眼一啲新的科技啦、新的事物啦，而且係著眼於不同範疇之間的一啲聯繫。我哋我會覺得咧，就係有些人是對某些科學特別好一點的，但是呢也都需要同時兼顧其他科目的一些發展。在這裡呢，可能有時候有同學會有些困難的，可能例如我數學特別好的，但是我又不是很喜歡讀 Arts 會有困難。但是呢，我也都覺得在求學時期呢，你們盡可能多一些方面去講。如果發覺呢，到你遲些會發覺呢，每一個科目 STEM、STAM 咧，佢哋唔係分開嘅，佢哋中間係有互相好多聯繫。當你以後踏出社會嘅時候，你發覺今時今日所學嘅 STEM 咧，其實係幫到你好多嘅。咁所以而家就算有困難咧，俾咗少少心機，咁啊可以克服到嘅。好多謝曬。喺請問仲有冇其他同學有其他提問？係中間。而家我想問咧，即係我哋建立一個數學模型去解決一個實際問題嘅時候咧，如果即係你頭先即係提到我哋要揾變數啦，但係如果呢個變數太多嘅時候，我哋應該點樣去諗或者即係具體咁樣去建立呢個模型咧？OK， 呢個係好好問題嚟嘅。咁事實上呢個問題咧亦都好複雜，我未必答得清楚。咁我嘗試去回答啦。咁首先第一件事咧，我哋要將複雜的問題簡單化。咁咧，我哋好多時咧喺日常生活外面到一個真實問題咧，其實千絲萬縷有好多嘢會影響到佢嘅。咁如果你一開始就想將所有包含曬入邊嘅時候咧，你可能會吃不消，會搞得好混亂。
咁然後咧，我哋首先第一件事咧就係搞清個問題，然後咧揾最主要嘅變數，我由從最主要變數開始建立呢個模型，然後咧慢慢慢慢修正呢個模型，去添加一啲比較細嘅變數，令到佢做得更加好、更加準確。咁如果當然啦，你如果缺乏咗一啲好主要嘅變數嘅話，你個模型可能唔準確啦。咁但係咧，如果你喺大嘅變數入邊已經揾得啱嘅話咧，你的公式而又正確嘅話咧，其實你喺某程度上咧，你可以做到一個幾好嘅一個估算嘅啦。咁如果喺咁嘅情況之下咧，你繼續修正佢嘅話咧，你個模型咧就將會越嚟越好。咁所以咧，最緊要就係先搞清楚問題。咁呢個靠思考嘅。第二，揾清楚變數，呢個都靠思考、靠觀察，呢兩樣事係最緊要。然後耐性慢慢去修正佢。好，多謝黃教授。好，請問仲有冇其他同學有提問呢？好，咁嗱，既然大家冇提問嘅話，今日答問環節都差唔多啦。今日嘅講座都嚟到尾聲。我謹代表教育局再次向黃教授致謝，亦希望各位繼續支持和參與之後的數學在 STEAM 世界中的應用傑出學人講座系列。下一場傑出學人講座第六講將會在24年5月16日舉行，主題是數學建模在經濟學中的應用，人類行為分析。我們很榮幸邀請到香港金融管理局高級經濟師陸尚勤博士為我們主講，有關報名詳情請留意教師培訓行事力系統，希望到時可以再次見到大家，再見。